多謝主席。特首早晨。聽日咧係長洲太平清醮嘅飄色嘅遊行。過往呢啲活動咧都係有少少政治色彩、諷刺時弊嘅。但係有負責人近日喺傳媒報道話咧，有咗國安法之後咧，覺得要小心啲，覺得條界線咧係比較模糊，都係唔好講咁多政治啦。另外有傳媒報道咧，近日康文署嘅公圖書館咧有幾十本書咧要下架，咁市民有啲奇怪啦，因為政府亦都冇好好交代下架嘅準則，同埋亦都冇公開説明咧嗰個新嘅準則係點樣。另外近日亦都有幅漫畫40年喺張報章裏邊，佢個內容係多諷刺時弊嘅，咁但係亦都受到政府嘅官員咧係多番嘅責罵抨擊。咁而家咧嗰個漫畫咧已經喺上個星期咧已經不再刊登啦。呢啲嘅事情啊，特首，好多市民咧係擔心香港嘅言論自由咧係受到損害。政府官員係多次講話咧，國安法同埋言論自由、香港享有自由咧係唔會受到損害嘅。特首，你可唔可以話俾我香港市民聽，喺國安法之下同埋言論自由點樣攞得個平衡？同埋特首政府會做啲乜嘢？係挽回一啲對而家言論自由有擔心嘅市民，回復佢哋嘅信心咧。多謝主席。李慧瓊議員。主席，我想回答咗行政長官狄議員呢個問題。第一咧就首先言論自由及香港一般個人生活嘅自由咧，喺基本法係充分保障嘅。基本法喺頒令實施到而家，一個字都冇改變過嘅。而基本法如果狄議員睇清楚咧，佢有講明兩個公約、兩個國際公約，包括我哋公民及政治權利公約，以及我哋係社會文化同埋經濟發展公約咧，所適用於香港嘅咧係繼續適用。第一點，所以香港嘅言論自由係受到基本法保障。第二，喺香港國安法裏邊，如果狄議員咧亦都細心睇咧，開宗明義喺嗰個第一章已經講明啦，香港係會係充分去保障人權自由，而亦都講明我哋係會確保基本法以及喺國際公約適用於香港所保障嘅所有自由都係生效。另外，法院係會按住法律去審判案件，所以任何涉及行使權力嘅任何事情都係會依住事實同埋實際嘅證據，按住法律去審判。香港國安法其實個法律條文好清晰嘅，如果每個人細心去睇咧，佢所只講嘅咧只係4個罪類，係好多國家嘅國家安全法裏邊嘅好少部分，亦都係針對當時香港實際情況而制定嘅。所以香港嘅自由包括公眾活動、包括言論、新聞自由充分保障，但係不可能違法。呢個好重要嘅，違法嘅公約裏邊都講明嘅係會需要喺守法嘅情況之下進行嘅。另外咧，圖書館我哋制定圖書館嘅政策咧，當然我好相信同時咧係會有專業嘅判斷，但係多次都講，第一，我哋去借閲俾市民嘅書籍係我哋推薦俾市民睇嘅，我哋一定唔會推薦違法嘅書啦，一定唔會推薦侵犯版權嘅書啦，亦都一定唔會推薦我哋認為不良意識嘅書嘅。所以政府係有個責任，睇到有不良意識嘅書，我哋唔推薦，唔推薦，你用其他嘅方法係可以自己去睇呢本書。但係政府喺推動市民嘅閱讀，又或者
我頭先講嘅，我哋希望社會有乜嘢嘅價值觀，我去推動邊啲書籍去閱讀咧？我覺得政府係有呢個責任嘅。